大家知唔知咩叫打石湖啊？今日咧我哋就會講打石湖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翻嚟超短潛水日記。咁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繼續講天氣有關啦。咁今日我哋個題目會係打石湖。咁可能新手潛水員未必聽過打石湖啦，甚至乎如果大家唔係喺海上面生活嘅話咧，其實好大機會係未聽過打石湖嘅。咁其實打石湖咧係講緊一啲好突然之間嘅一啲狂風暴雨啦。咁佢嘅形成咧，陣間有條片俾大家睇，係一條天文台好耐以前拍咗嘅一段短片嚟嘅。咁我攞咗一部分出嚟，咁陣間會播俾大家睇啦。咁而打石湖咧，對於我哋潛水員嚟講咧，其實都幾危險嘅。咁點解會危險咧？第一，我哋出到去船喺個海上面嘅時候，突然間打石湖啦，咁會突然間有啲狂風啦、暴雨啦，跟住之後又會有雷暴啦。咁其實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好多時候咧，船家望得到嘅，知道嚟緊啦，好多時候會即刻會敲梯，然後咧就叫啲 diver快啲上水啦。咁其實咧講緊嘅可能只係幾分鐘嘅時間嘅啫。咁點解我哋會敲梯咧？其實敲梯係一個我哋喺香港啦，起碼喺香港先啦，好常用嘅一個信號嚟嘅。通常咧喺船嘅 briefing 裏面咧，喺落水前我哋都會講，喂，如果阿船長突然間敲梯，聽到有好緊密嘅敲梯聲或者特別嘅一啲節奏咧，要即刻走噶啦。咁其實就係話俾你聽，喂，有危險啊，走啦，要快啲上水啦。咁但係打石湖咧，有時就都唔敲，因為你太快啦，睇唔到，咁做唔切嘢，咁就唔睇你哋啦，等你哋留喺水底就算啦。咁如果突然間見到有人頭升水咧，就可能大嗌就話，喂，落翻去，落翻去。好啦，咁嚟緊咧就會俾條片大家睇啦。咁就喺度咧，先多謝大家收看啦。咁繼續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。YouTube、IG、Facebook 都會有出片嘅。咁就拜拜。啦，因此失去浮力而向下衝，形成所謂嘅下擊暴流現象。當氣流撞擊地面嘅時候，能量同埋動量就會被逼轉為以水平方向傳遞，所激發起嘅較冷嘅氣流，學術上稱為出流，會向四方八面急速擴散，沿途就會產生猛烈陣風。出流嘅移動速度其實係會較源頭嘅雷暴嚟得更加快㗎。所以若果你身處喺下游較遠嘅位置，就會率先感受到猛烈陣風嘅吹襲，然後先至會遇上雷暴帶嚟嘅驟雨㗎。